大家好，我係中華基督教會福幼第二幼稚園謝秀貞校長，好開心今日能夠可以喺呢度同大家講下我哋學校嘅課程特色。我哋我哋係坐落於石圍角村嘅。咁我哋喺我哋嘅課程嘅裏邊我哋係用應用兒歌同埋戲劇教育去幫小朋友去學習。我哋喺呢兩個課程嘅裏邊，我哋真係本住小朋友嗰個嘅學習法則，佢哋好中意唱歌，亦都好中意去演戲。咁所以佢哋我哋就攞住呢一樣嘢去幫小朋友去真係用呢啲嘅教育去幫佢哋。咁我哋嘅兒歌裏邊我哋有好多唔同個嘅向度嘅喎，我哋有唔同嘅範疇。我哋亦都係透過一啲嘅應用兒歌去幫助佢喺認知嘅裏邊去發展。當我哋小朋友唱歌嘅時候，其實佢哋聽到音樂嘅時候，佢哋嘅情緒就會平和，甚至乎佢哋會係常常都係喺一個好開心嘅裏邊去將內化咗一啲嘅兒歌嘅歌詞嘅時候，咁佢哋就會成為佢哋嘅長期嘅記憶。我哋嘅腦部裏邊都係成日都係有一啲嘅信息嘅輸入。正正呢啲嘅信息嘅輸入就入咗去個腦袋嘅裏邊嘅時候佢哋能夠係可以係真係內化咗去做出嚟啦，甚至乎係成為佢哋嘅長期可以做到一啲嘅行為嘅規範。咁我哋又講下我哋嘅扮演戲劇喎，因為小朋友中意扮演嘅，咁我哋喺每一級嘅裏邊都會有自己嗰個嘅戲劇嘅雜式，係融入喺個課堂嘅裏邊。讓佢哋可以喺輕鬆嘅愉快裏邊啦，好似做戲咁樣去真係去從演戲嘅裏邊去學習唔同嘅情景嘅教育。咁另外我哋學校都好開心我哋都會有我哋嘅英語老師啦，同埋有一個嘅普通話嘅老師。咁佢哋亦都透過嚟我哋學校希望喺嗰個兩文三語裏邊能夠加強翻小朋友喺嗰個表達能力，讓到佢哋喺認知裏邊喺嗰個嘅兩文三語講嘢嗰方面都係能夠係有提升嘅。咁特別我哋都要好強調係我哋都有我哋嘅家教會啊，因為我哋嘅家教會都係都好多年嘅歷史，亦都係真係希望透過家校嘅協作我哋有好多嘅親子嘅活動，都能夠喺我哋嘅課程裏邊去融入，讓到我哋家校合作可以幫到小朋友嘅。最後其實我想同大家講，一首好嘅兒歌係要朗朗上口，容易唱，而且亦都係可以有創意力，亦都可以發揮小朋友嗰個表達嘅能力，亦都特別我覺得同埋要花多啲時間同小朋友喺當中一齊去唱歌嘅裏邊，可以去真係喺嗰個親子時間嘅裏邊會更加嘅提升嘅。好多謝大家。